時間咧都要喺 office 嗰度坐喺度做嘢嘅，咁有冇時間做運動？咁久而久之咧，就開始有一啲坐骨神經痛嘅症狀啦，會痛啦，嚴重嘅時候咧係會麻痹啦，甚至乎係半邊身都會覺得好痹咁啊，一路由個頸啊去到個腳啊咁樣，係無論瞓喺度啊、坐喺度啊、企喺度咧都會唔舒服嘅。試過好多方法啦，譬如我睇骨醫、睇脊醫、做物理治療、做針灸、做推拿、睇中醫咁樣。咁我覺得咧都係能夠根治到我個情況。每一次都係可能做完物理治療之後嗰晚可能係瞓得比較舒服啲，但係到第二日咧又恢復翻原來嘅狀態咯。咁到有一次係好無意中喺公司附近咧就發現咗有 stretch therapy 呢樣嘢。咁stretch therapy 啦，大家可能覺得拉筋啫嘛，其實自己喺屋企度拉都得啦。咁當我試過之後咧，我就知道咧嗰個分別係真係可以好大好大。有好多肌肉咧，其實係你自己係冇可能拉到。咁透過治療師咧去幫你全身做拉筋啦。咁係可以令到我全身大部分嘅肌肉去放鬆到啦，然後咧我就先至可以再自己去做翻一啲強化肌肉嘅運動。咁我最初期嘅時候咧就因為我情況可能比較嚴重啲啦，咁治療師就 advise 我咧一個星期嚟2次，咁慢慢情況真係睇到有好轉，咁我就每星期就嚟1次，咁一度都 keep 住咁。咁好明顯係真係睇到個情況係好大嘅改善嘅。我已經咧再冇一啲痹嘅感覺啦。我個痛都亦都已經係即係差唔多係消失咗。咁我都好多謝 Amy 嘅。咁因為 Amy 咧係一個好細心嘅治療師啦。佢咧唔係淨係話幫你頭痛醫頭、腳痛醫痛咁，反而佢係好細心啦，去幫我真係理解我痛究竟個原因係乜嘢啦？我平時嘅生活習慣係點啦？我嘅坐姿係點啦？我甚至乎我嘅方法係點啦？而令到我會有一啲痛嘅情況，咁跟住佢再慢慢咧去幫我去做一啲深層嘅拉筋啊，唔同嘅動作啊，亦都教我喺屋企同佢做一啲唔同嘅動作。咁我覺得喺一個咁多方面嘅配合底下咧，其實係真係可以幫到我。咁所以都喺呢度都好多謝 Amy 嘅。